要俾自己激死啊！依家唔知去邊度好，黐線我啦！點解 last day 先？早晨大家，今日係我嘅 last 一日喺韓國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去咗弘大一間 cafe， 一間想去好耐嘅 cafe 食咗嘢先，跟住咧就去想影人生世界，自己一個人影人生世界。然後咧我就會去食醬油蟹，呢個都係我 book 埋咗一間好耐嘅醬油蟹想食。跟住我就會去漢江，即係超半日，咁我就翻嚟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去弘大先。我而家咧決定要去 cafe 食我嘅早餐。先影嗰個人生世界咧，都係喺弘大呢邊嘅。我覺得自己一個人去旅行真係，我意識到我同自己相處嘅時候咧，我係個絕對嘅 I 仔咯。之後覺得自己一個人行喺街度拎住部機講嘢拍嘢好奇怪。有朋友喺隔離咧，成件事好似會自然少少。因為啱啱入邊太靜啦，我費事講嘢。我嗌咗一杯係車厘子 lemonade 同埋粟米批，咁我覺得兩樣嘢都好食嘅，同埋粟米批都唔會太甜啦，嘢飲都唔會太甜。一到嚟之後我都見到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嘅，我諗佢本身都係可出名嘅網紅店。佢1點鐘開鋪，我1點鐘已經喺嗰度，所以就唔使等。咁如果大家嚟嘅話，睇下可能早啲啦，或者晏啲避開食飯嘅時間。跟住咧，我就想去瑞草嗰邊食醬油蟹，但係其實因為我而家少少飽，行一陣先至再去。我真係要俾自己激死啊！我終於嚟到啦，然後依家時間係3點鐘啦，咁咧人哋就 break time 啦，就休息時間啦，要去到5點先開翻，就係咁咯。我呢啲 P 人就係唔做功課啦，又唔睇人哋營業時間啦，唔得，我今日一定要過嚟食。咁我去咗漢江先，但係而家去漢江好熱啊，唉，好傷心，一揼揼鼻先走，依家唔知去邊度好。黐線我啦！好，啱啱好快脆咁樣做完一輪 research 咧，就決定去咗漢江邊嘅間 cafe 度坐下先啦，chill下先。咁都係半個鐘車程嘅，我覺得 OK 啦。咁就唉，咁 P 就係咁咯，要接受一切嘅發生。OK， 最緊要識得變通。依家情況有少少 worse 啊，因為我突然發現我自己嚟 M 啊，跟住我咁啱落車嗰個站又冇便利店，又撳唔到機買 M 巾，哎呀好 panic 啊！救命！但係我依家見呢度咧，好似乜都冇咁樣咯。點解 last day 先嚟 M 啊？住喺嗰度真係好熱啊！我依家有少少崩潰，我冇諗過行到出嚟真係荒蕪嘅地帶。Finger cross， 我希望一陣嘅 cafe 嗰度有 M 巾，有冇可能啊？是但啦，我哋到啦，好靚啊！佢嘅 cafe 喺個海上邊，入邊已經 full 晒，跟住我就坐咗出嚟。最 worst 嘅係我仲未解決到 M 巾呢個問題，跟住我而家斯然咁樣喺度飲緊杯凍綠茶，但係真係勁好熱，所以飲凍嘢凍住佢算啦。我而家諗緊點算，你一度有少少崩潰，點算咧？必須要馬上去解決呢個問題，定而家行翻去第2個地鐵站。Finally， 我大概行完晒所有冤枉路啦，而家睇翻呢個食醬油蟹嘅附近，我而家希望佢係有開有得食，唔使排長龍。重點係要好好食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條片由依家呢一刻完。
點鐘啦，咁我就準備翻去明洞嗰邊執業走人翻香港耶！冇試過咁期待翻香港。